都盼望在座嘅每一位弟兄姊妹都能夠同我哋一齊見證聚會被結束嘅。洗禮係敬拜嘅一部分，正如我哋頭先話，三位受洗者唔係主角，耶穌基督先至係主角。事實上，我相信耶穌基督帶埋成隊嘅天軍天使一路喺度觀賞緊我哋今日嘅敬拜。更加當我哋去到呢個敬拜嘅高潮，嚟到呢一個洗禮嘅項目嘅時候，我相信個個都係冇眨眼咁樣嚟到去觀賞。我哋祈求嘅就係求神得着當得嘅榮耀。三位受洗嘅弟兄姊妹，佢哋會輪着次序上到嚟台前呢個地方，同大家分享一啲嘅見證，亦都係一啲嘅心底話。佢哋會按着次序。徐守淵姊妹係第一位，跟住龍志成弟兄係第二位，第三位係陳詠賢姊妹。喺佢哋三位都分享完見證之後，我哋就會落到去水裏邊，係同佢哋施洗。楊牧師，各位弟兄姊妹，感謝神今日咧俾我有機會喺咁多人嘅面前作見證。我記得我係喺中學嘅時代咧，已經係參加教會，參加教會去參加詩班、參加團契，甚至咧我喺考中學會考嘅時候，我都選擇咗考聖經科。咁但係後來咧就畢咗業之後出嚟外邊讀師範，出嚟做事，喺一路喺做事之後咧就一路兜轉，一路兜轉咗差唔多半個世紀，始終喺門口度徘徊咁樣。咁我始終咧個心志就係追求真神，追求一個正義、公義、有慈愛嘅真神。記得喺1980年嘅時候嘅夏天，我同埋啲同事一齊咧就去泰國旅行。咁去泰國旅行沿途咧嗰個導遊咧就一味就講四面佛點好點靚點乜嘢嘢，你要拜佢，你唔拜佢咧你就好多災禍及你嘅身上邊啦，又你死啊，或者受傷啊，各樣嘅嘢。咁當時我心裏邊好反感。我覺得真神唔係咁嘅，佢係慈愛嘅，係公義嘅，係公正嘅，係唔可以咁樣嚟傷害人嘅。結果去到嗰個四面佛嘅地方，佢哋個個都要落車，我唔肯落。但佢話落嚟啦，唔緊要嘅，齊落，你唔信都唔緊要㗎，咁落去。咁我落咗去之後咧，佢哋就喺度睇我，即係喺度接受佢嗰啲唔知乜嘢，我唔清楚啊已經。我咧就企埋一邊，心中就諗：你都唔係真神，我唔會信你。你咁樣又點稱得為神呢？結果一離開咗個四面佛嘅地方，我就暈咗。但係暈咧都還好，都可以上到架車。到鄭王廟嘅時候，佢哋落嚟，我就成個人咧不省人事，暈到。我只係耳邊聽到同事話，我摸唔到佢嘅脈搏，點辦啊？但我當時就覺得啲聲音越嚟越微小，好似自己飄上去天空一樣。到我醒翻嘅時候咧，我就喺架車度啦，已經佢哋抱咗我翻架車。咁但係喺我心中，我始終都係覺得我唔信呢個嘅神。佢哋成日鬧我話我，你得罪咗神，即係四面佛，你得罪咗佢，你快啲認錯。我話我冇得罪佢，因為佢唔係神。咁我係好堅持嘅，從此之後咧，有18年嘅時間，我嘅心臟就有事。我有心臟病，無論乜嘢情況就突然間佢會發作，我就要入醫院。18年唔係一個短日子，一直到1998年嚟到呢度，
喺聖保羅醫院做咗個手術，到今日都冇再發覺。但我始終係不斷咁樣去追求去教會嘅嘢。咁亦都有人同我講，佢話你信神呢，你要睇神，唔一定睇人㗎，因為你睇到人嘅好多錯處，你要睇神你就知道啦。但我就覺得我係一個好愚昧嘅人，好蠢嘅人。我生長喺人嘅身邊，生存喺人嘅身邊，左右都係人，我所睇嘅都係人，我見唔到神，我見唔到神，我點樣去見神呢？咁啊好好彩，我就遇到一個姊妹 Emily Wong， 佢咧就帶我嚟到呢個教會啦。嗱，帶到我嚟到呢個教會之後咧，我就坐喺每日固定嘅位置，同阿 Pat 一齊坐。阿 Pat 咧就帶我去到佢哋嗰個查經班，就認識咗 Priscilla 容老師。喺佢哋嘅身上邊教我好多好多去認識神。譬如好似每日你朝頭早起身，你見到所有嘅嘢，你就應該感謝，就見到神嘅存在。亦都係後來又聽到楊牧師話，你要睇人啊，因為喺人嘅身上咧，你係可以睇到神嘅榮光㗎。啊，咁一嚟咧，我真係將焦點轉落去人嘅身上之後咧，我發現我真係睇到好多好多神嘅榮光。尤其係我哋教會入邊，我去咗迦勒團，我去咗恩典團，我睇到佢哋點樣去幫助，佢哋嘅愛心，佢哋嘅忍耐，佢哋嗰種犧牲嘅精神，令我好感動。嗱，呢啲咧就係楊牧師叫我睇人，我睇到啦，我睇到呢啲人，我非常之感動，非常高興。又喺今年6月嘅時候，我隻手受咗傷，隻左手受咗傷斷咗，即係打咗石膏。我唔能夠做任何運動，亦唔揸得車。咁所以咧，更加令我感動咧，就係所有啲朋友同埋嗰啲姊妹們幫我手，有啲咧嚟車我，有啲咧嚟送湯送水，有啲咧甚至嚟幫我剪手指甲，我手指甲都剪唔到㗎，所以好多謝好多謝。咁仲有醫生咧就話俾我聽，呢幾個禮拜之內你又冇運動又冇剩，你唔得㗎，你要出去行。咁於是乎咧，我就每日朝頭早6點鐘，我就出去散步，喺公園度散步。喺公園散步咧，好奇怪，雖然我隻手好痛，我身體手好痛好辛苦，但我心入邊咧係好喜樂嘅，充滿咗喜樂，一啲都唔覺得有任何嘅唔開心嘅。而且個腦入邊咧有一首歌，日日都係咁嘅。呢一首歌係我以前唱嘅，呢個古老嘅歌嚟嘅，係我以前唱嘅一首歌，叫做《耶穌領我》。我相信大家都知道，耶穌領我，耶穌領我，耶穌日日親手領我，每日我都喺度唱，所以我知道係時間我要接受主啦。所以今日咧喺眾人面前，我決定接受神為我嘅救世主。最後咧，我亦要多謝以下幾位姊妹。首先咧係多謝 Emily Wong， 佢帶我嚟呢個教會，一路不斷咁樣教導我，做我嘅導師。仲有 Fanny 係幫我決志嘅，我好感激佢喺架車度，佢捉住我決志。咁我又多謝Alice Man 同埋 Lillian， 喺佢哋嘅主日學入邊，我得到好多好多嘅知識，同埋咧我多謝佢哋嘅忍耐我嘅，成日都駁嘴，成日都好多問題，我好多謝佢哋。咁我多謝 Pat Light。喺我最需要嘅時候，佢成日都嚟車我，幫我。咁仲有咧就係容老師啦，佢識啦，容老師，我好多謝你。喺呢幾個月之內，喺呢2年內，你都喺度教我點樣去親近主、認識主、睇。所以我現在一見到，無論我見到山川河流，
風雪之下，我都係好感謝、好感恩、好感謝神嘅。仲有咧就係 Mabel 真，多謝你容忍我一日都同你拗頸嘅，拗到幾乎要嗌交㗎，所以好多謝你容忍我嘅嗰啲不順。咁 Ivy、Alex 同埋 Sophie，好多謝你哋對我嘅幫助，多謝各位。